嗱呢個部位咧咬落去又唔會太鹹，又喺個骨個邊嗰度點滿啲薑葱佢，呢嚿啊最滿足啦。跟住我哋經過不遠咧，嗱呢個係新起好啊，就係以前太平沙嗰個位置啊，粵貴府而家叫做係粵海站，興人就喜歡咁啊，坐晒喺度做咩？上課啊，等飲奶茶啊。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五一節假期第一日，我而家所在位置咧海珠廣場，咁啊而家啱啱夠5點鐘啊，咁啊今晚咧就同個老婆過河南食飯啦，咁啊有少少熟知廣州觀眾話大佬你喺河北過河南食晚飯咧，其實好簡單，行海珠橋一陣就到嘅。咁我哋今日就會經由海珠橋過河南食晚飯，好似係一個食雞嘅餐廳嚟嘅。因為點解咧？喺我哋屋企坐地鐵過嚟嘅話咧，喺呢度落車海珠廣場係最快。如果坐到過去市義宮行翻轉頭，好似遠啲喎，咁所以決定喺度行下嘅啫。今日係星期六五一節假期第一日，咁咧我上網睇見嗰啲高速公路啊大塞車，所以咧我哋又冇咁聰明嘅，就會喺第一日就出去嘅嚇，可能聽日再講。咁啊呢度咧就係 A 出口啦 ，A 出口咧上海珠橋係最快嘅，一出嚟 A 出口行幾步路就到嘅。嗱，一上到嚟呢個位置咧，已經見到有人影相啊，係咯，咁樣影相啊，哇！嗰啲電動車掂行掂過啊，呢個咧確實係一個好好嘅影相位嚟嘅。原來都有保安哥哥看住嘅。以前條橋係嗰度可以打開，俾啲船過。咁依家就打唔開。對面咧就係解放橋，咁啊歷史就梗係冇海珠橋咁悠久嘅。咁每一次坐車經過咧，都覺得自己穿越咗時空咁嘅。咁而且咧，佢離地鐵站其實又唔係好遠嘅啫。咁啊，即係幾步啦上得到嚟。呢個咧，如果唔係好熱嘅天氣嘅時候咧，即使各位觀眾係對海珠橋唔算話有好深嘅情懷咧，我認為都係好值得上嚟一次嘅。咁你可以喺海珠橋出嚟，然之後行少少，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市義宮地鐵站㗎啦。咁但係如果到大熱天時嘅話咧，我認為就大可不必啦嚇，大可不必啦，因為咧橋上邊係冇瓦遮頭，曬就好辛苦嘅。咁啊一路行咧，又可以欣賞下珠江河兩岸嘅風景啊嘛。係佢外邊嗰啲電動車就喺外邊行啫，人行路呢度佢哋唔會行上，因為地下有嗰啲石咧，佢啲電動車行上嚟咧行唔到嘅，咁都好啲嘅嚇。咁至於我哋而家咧就仲企喺海珠橋上邊啦。今晚咧我哋就嚟呢個百年老字號馳名省告呢個名，好似我早幾日仲聽講過嘅九記路邊街。咁所以如果有想嚟呢個餐廳嘅觀眾咧，其實真係海珠廣場係會比較適合嘅，我認為。咁啊行過海珠橋落嚟就到得到啦。我哋入去攞位，而家啱啱好5點亮啦，我哋揾到座位啦。咁啊，由於而家時間比較早，所以客人咧就唔算話好多嘅啫。嗱，而家咧係5點3個字嘅啫。咁啊嚟到呢度梗係食雞㗎啦，係嘛？冇理由㗎。嗱，廣州呢幾個月嗰啲旅遊業咧就突飛猛進啦嚇，佢哋亦都適時推出呢個正宗順德雙皮奶啦。咁我哋係唔會叫嘅，但係咧作為遊客嚟講咧，你嚟到呢度既可以食到靚雞，又可以品嚐到雙皮奶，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至於將餐牌轉為呢邊咧，佢哋就係一啲小食啦，譬如話香煎多春魚啦、香煎黃花魚啦。如果要食魚咧，我想食呢個嗱，多春魚就如果個女嚟就中意咯。我就一般啲啦，黃花魚
咁啊仲有羊尖椒啦、墨魚餅啦，呢啲都係一啲家常菜啦。咁啊翻過嚟呢邊睇下，有客家釀豆腐啦，38蚊；酸菜豆腐煲42蚊；蛋角豆腐煲39，生炒糯米飯43蚊喎。話得生炒唔係好想食糯米飯啊，其實呢啲時候唔係食糯米飯好嘅時候，唔係講人哋啲糯米飯唔好，而係食糯米飯咧一定係要好凍嗰啲天氣食，咁樣咧先至食得到嗰種好味嘅。又嚟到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啦！九記路邊雞，咁咧雞係必食嘅，佢哋有2款雞，3種唔同做嘅辦法，咁啊亦都係分咗1隻同埋半隻，咁我哋梗係要半隻嘅嚇。九記雞皇係平少少嘅，咁可以白切啦、手撕啦或者葱頭淋，咁咧係食白切嘅應該係，咁啊仲有谷康雞啦、麥型都係白切、手撕同埋葱頭淋啊嘛，你要葱頭淋啊嘛，佢老婆就決定就要紅葱頭淋，冇問題，紅葱頭淋。咁啊再嚟仲有老媽叉燒58蚊，鵝掌翼啦，沙姜湛江沙姜白切鴨白切鵝都係有嘅。點講咧？即係隨住而家遊客越嚟越多咧，佢哋嘅餐牌咧，我哋作為廣州人就梗係知道咩餸啦。但係其實如果你對於一個嚟自外省嘅食客咧，如果你喺下邊可以寫埋佢有咩功效，咁遊客最中意啊嘛。係啊，咁嗱，譬如呢個綿茵陳赤小豆鯽魚湯，其實作為一個外省嘅遊客，其實佢真係唔知有咩功效嘅。但係呢啲咧，完完全全係廣州嘅靚湯嚟嘅咧。你嚟到廣州唔食雞都好，你都冇理由唔飲湯噶嘛，係咪？佢寫埋有咩功效？咁呢啲絕對大賣啦嘛。咁再嚟一啲懷舊小炒啦，魚腸焗蛋我哋有諗過嘅。陳皮脆皮大腸，琴日又食過啦，冇理由今日又食啦。炒牛肉5柳蛋都有5柳蛋38蚊，正常價錢啦。再嚟就河芹炒魚鬆43蚊，呢度係比較有特色嘅嚇。下邊就係一啲辣菜啦，蒸水蛋啊、鹹檸檬蒸土豬排骨啊，各種有喎。再嚟啊，我老婆想揀呢個識喐嘅添。魚香茄子煲，仲有咩啊？撚手胡椒大蝦啫水魚，哇！呢啲大菜啊，蝦醬花肉啫台山菜花都係有嘅。上邊咧呢度仲有一啲比較平民化特價啲嘅菜式啦，譬如話羊尖椒42，多春魚啱先咪睇過咯，黑毛節瓜豬踭煲啊，53蚊一嚟。除咗雞，我哋仲食咩啊？食啲肉啦，好唔好啊？好，白切定冇所謂啊！白切咧就襟等啲食唔晒，但係葱頭淋咧食唔晒咧就擺住聽日食翻都唔會太差。其實2款我都冇乜所謂嘅。再嚟咧，大家都見到啦，其實真係好多遊客㗎。但係當然咧，亦都有唔少話本地老食客嘅。熟嘅雞啊，即係點都差啲咯。冇錯，雞就啱啱送咗上嚟啦。最好食呢嚿咧，呢嚿喎，嗱呢個部位咧咬落去又唔會太鹹，又喺個骨個邊嗰度點滿啲薑葱佢，呢嚿最滿足啦。雞咧就白切嘅，所以咧你一坐低攞單就送上嚟㗎啦。哇！好多元素可以講啊。第一，佢唔係全熟嘅白切雞，唔做全熟啊。咁咧，佢個皮咧係好脆嘅，好脆嘅，好似食緊爽魚皮嗰種感覺嘅呢個。仲要平嗰隻嚟嘅。第二，雞肉就梗係唔係啦，大佬啊，佢已經係唔係全熟啊，仲鹹就不得了啦，係咪？跟住薑葱好食，佢唔算好辣嘅，鹹味多啲嘅，個薑蓉咧非常之溶，令到嗰個雞咧上咗幾個層次。等我試下再整個豉油同埋胸口食睇下咩味先。最係啊！個雞皮咧
又爽又脆，雞肉又滑。係啊，個老婆係試緊我最中意食嗰嚿添啊，大嗰嚿。但係一般你係整到咁嘅狀態，呢一嚿都好食嘅。係，我教識佢嘅呢一樣，咁我試下呢嚿啦。其實最唔中意食雞胸嘅。咁我試下攞雞胸點，呢個都唔算好兇嗰嚿肉啊嚇！大家再睇下，佢皮下脂肪咧就冇嗰嚿啫喱嘅，但一樣唔會話唔脆唔滑嘅。咁啊，點呢啲咁多豉油？試下，佢呢個應該係標榜九記路邊雞之前廣大路嗰間啦，係嘛？廣惠路定廣大路嗰間啦，係嘛？因為我真係比較不幸嘅就係、雖然我細個係喺嗰度大，但我一次都未食過嘅。就係而家郵局隔離嗰個位置啊，咁郵局啊仲喺度，但係咧路邊雞就冇咗啦。咁好彩都仲傳承得到嘅。個豉油咧有少少甜味嘅。廣州人食白切雞咧好少點豉油嘅，咁呢個豉油都點得過嘅嚇，值得可以擺落去同雞配合埋一齊食。咁你話係咪最好食？咁梗係薑葱啦，唔使講啊！白切雞雞種最難，第二係火候係嘛？嗱，我咬咗一半都俾大家睇下，呢個部位咧，嗰嚿雞肉咧，佢係最難控制火候嘅嘢。起薄嗰啲雞耳咧，呢嚿佢又唔會話好生嘅，又更加唔會話死柴嗰種嘅。咁我哋兩道菜，我哋今日點咗三道菜嘅，一個係雞啊，仲有點咗個炒牛河同埋九肚魚嘅。咁我哋等陣先，繼續食嚇。咁啊話説呢道雞咧，應該係從我細個大概80年代開始聲名遠播嘅。咁咧當時啊，佢哋點解可以做到個皮咁爽咧？就係用冰水。喂，大家要知道嗰陣86、87年到，甚至可能更早時間啦。其實你要揾冰塊或者冰水唔係咁容易嘅。講明咧，佢哋師傅啊為咗做好呢一味雞咧，落咗功夫嘅。尤其到80年代開始啊，咁啊廣州人民嘅生活啊得到咗改善㗎啦嚇。咁啊有雞食就不單止，仲識得做出呢啲花樣。咁咧講明咧，廣州市民啊，只要但凡有少少條件咧，都係將啲精力擺喺飲食嗰度嘅。好，我繼續食下呢嚿係嘛？好啊，呢嚿雞轉彎係嘛？呢嚿啊，最滑呢嚿啊，未係最滑。咁啊呢個位咧就已經全熟咗啊，雞骨裏邊見到。哇！呢嚿見紅犀利啊！佢滑嗰部分雞翼尖，雞翼濕啲啲。哇！呢個皮咧，啱先我食嗰個部分嗰個皮嘅，一樣係咁爽滑、咁脆，好爽脆，但係又唔會話有嗰種唔知攞啲咩葉啊嗰種化學嘅感覺咧。大佬，我哋食咗咁多年，我都呃唔到啦，何況嗰啲老食客係嘛？九記路邊雞出名就係皮脆肉滑啦。咁我哋欣賞白切雞，無非就幾樣嘢啊，白鹵水啦、火候一定要皮脆肉滑啦，又或者係薑葱做得好味啦。咁啊，九記路邊雞就係皮脆肉滑，火候咁樣得好。白切雞差唔多俾我哋食晒，一於唔好停啊，食埋佢啦。呢嚿又滑嘅啊，因為咧識食雞咧，你就知道啊邊個部位係滑嘅，邊個部位係夠皮爽肉滑嘅咁啦。呢嚿係屬於滑嘅。係啊，個老婆啱又教我啦，我梗係知啊，白肉就係嘅，有少少見紅嗰啲肉咧就滑嘅。係啊，嗱，呢一種肉啊，不得不提咧，真係要讚下佢啲豉油啊！甜口嘅，唔算話好鹹嘅，但係咧又唔會話呢鬼燶燶嗰種嘅喎。你睇，哇！呢個好食。雞都未食晒啫，炸九肚魚又上咗嚟啦。咁啊，老婆就試過啦，上邊呢個咧係炸麵包糠嚟嘅，唔係蒜蓉嚟嘅嘛？定係蒜蓉啊？蒜蓉嚟嘅，我試過啦。咁咧佢係好似炸生蠔嗰種做法嘅喎，有啲漿包住。再嚟呢個，大家估下係咩？係椰汁嚟嘅，係嘛？先試過啲蒜蓉，有少少辣口添喎。新鮮熱辣炸好，試佢啦。我仲有個雞都未食晒。佢係呢種咧，好似炸生蠔咁嘅做法嘅。咁啊，將個九肚魚擺喺中間嘅，嗰條骨仲燉下，真係勁啊！跟住仲燉下嘅時候咧，嗱呢個炒牛河都嚟埋啦。炒牛河等先啦。咁啊，再嚟咧，而家呢個鐘數
仲未夠6點已經要排隊啦。咁啊，我因為大佬我要霸咗靚位，唔出去睇啦。啱先聽見人哋啲客人講嘅，繼續食九肚魚。呢道菜好耐未食過啊，又係一道咧用嚟送啤酒最好嘅菜式啦。再嚟啲炸蒜蓉咧係辣嘅，咁你當時點少少喼汁之後咧，就幾種味道都有啊，又有辣味啦，又有鹹味啦，口感方面咧又會外邊係脆波波啦，裏邊咧係好軟軟糯糯嘅。繼續食嗱，拆解啊俾大家睇下。咁佢油真係唔算話好多喎，大家睇見啦，係咪？唔算多啊，外表係好脆嘅。咁咧佢係一條魚一嚿嘅，咁中間咧就有條骨嘅，哦，仲加埋呢啲碎落去，係喎。爭好遠啊，更有層次感啊嘛，有道理。再點少少喼汁，好似又唔係好貴喎，40幾蚊好似，我唔記得啦。食啊！嗱，食剩都仲有咁多條，我起碼食咗3條啦。食到呢個階段咧，覺得佢哋啲味道係比較偏濃，因為始終咧唔知算唔算係第一代做宵夜檔啊？即係坐低炒餸嗰種喎，唔係話打包個牛河走嗰種喎。咁啊，宵夜檔咧通常味道係會比較重嘅。到夜晚黑咁，你嘅味覺變淡啊！如果再食啲比較淡嘅嘢咧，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講明咧，嗰陣廣州咧已經開始有夜生活啦。當你一日做完工揾完食嚟食個路邊街，嗰度咧係好近西湖路喎。西湖路有啲咩？就係賣衫嘅。我知道係有嘅，因為我身邊有啲長輩都係咁樣嘅。佢做完賣完衫之後，夜晚咪過去食啲好啲㗎啦，係咪先？首選就係路邊雞嘅，最後咧就到呢個炒牛河啦。睇過啲牛肉正常睇得出肉紋㗎係嘛？呢啲係牛嚟嘅。跟住再嚟粉係呢種幼嘅粉嚟嘅，表皮咧係有少少燒嗰種叫咩？係燒焦嘅感覺，同埋咧係薄地嘅粉，唔算話好粗嘅。呢種咧應該係似係手工河粉啦。咁啊，仲有芽菜啊、韭黃啊，各種都有啦。咁啊，仲有個粉咧，俾我擺咗一段時間嘅，大話都10幾分鐘啦，俾我擺咗。咁啊，試下佢啦。嗱，未食啊，我就覺得啦，佢哋啲粉係用得幾好嘅，唔係淨係去攞貨喎，攞得好普通嗰種咯。嗱，未食啊，再睇下嚇個碟底係冇乜油嘅，係咪？冇乜油嘅，同埋咧我而家都聞到香嗰啲焦香嘅味咯，好食。尤其咧，我認為啊，好食嘅牛河咧，即係以我嘅水平去分嘅，食到後段咧，你係食到有少少嘅甜味嘅，若隱若現嗰種嘅，粉皮又夠薄又有鑊氣，份量都唔少。呢味餸咧，我幾先啊，38蚊嘅啫。我想講下雞咪再，當時咧，如果你話擺喺嗰個年代用呢一種辦法嚟煮雞嘅話，可能有人會覺得係劍走偏鋒、不按正道，抑還是係亂咁嚟。但係咧，確實雞真係好食咗嘅，係咪？咁到時至今日咧，就真係好多做白切雞嘅師傅咧，都會用呢種做法，嗰個冰水。當時咧，物質條件並唔豐富，你揾唔到咁多冰水出嚟嘅，唔係咁容易啊。時至今日啦，呢一種做法就成為咗傳統啦，係咪？而且咧，我哋食過呢幾味餸咧，都係我哋廣州人一貫好喜歡嘅餸菜啦。但係食落咧，感覺上你對作為一個遊客嚟講咧，又比較容易接受到啊。嗱，雞咧，如果你係遊客咧，最好就揀翻葱油淋啊嚇，全熟嘅呢啲炸嘢，邊個都中意食咧？少辣，唔算好多。咁啊，炒牛河亦是如此啦，牛肉好好啊。咁啊，啲辣椒醬又夠辣。話說早排咧，我同幾個朋友去過廣州其中一間米芝蓮食過個炒牛河，哇！完全兩回事嚟嘅喎，呢個炒牛河好食。
Hello，我哋又食飽飽啦，最終埋單166蚊，咁咧就起碼有1/3，又係打包俾個女㗎啦。咁即係3人份量506蚊啦，個雞真係好絕，值得一試。咁另外咧，其實我對個炒牛河都好滿意，因為價錢又唔貴，份量又多，同埋佢哋用手工河粉嘅。嗱，而家咧係6點3個字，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就去夜遊北京路行下，睇下而家夜晚北京路係點嘅。咁啊，上次咧廣交會期間啊，好多外國遊客啊嚇，唔知今日點咧？今日假期第一日。嗱，我哋食飽飽，而家我哋會沿住泰康路由北京南路進入北京路嘅。咁有留意我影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其實而家北京南路咧，即係近養中匯、養中街嗰度咧，就越嚟越熱鬧嘅。不過究竟佢哋改造好未咧？我記得擺完花街之後咧，就一路改造中啊，圍晒水馬嗰種嘅。咁唔知今日點啊？我哋去睇下啦。慢慢咧天色就變暗啦。咁啊，泰康路呢度啊開齊燈咯。泰康路上邊咧，亦都係好多呢種民國風嘅建築物嘅，譬如面前呢個。不過呢啲唔係重點。咁呢度咧有2個餐廳係唔錯，太平沙財記啦、亞正拉腸啦，同埋好似唔知喺呢個位定係嗰個位咧，仲有一檔係打邊爐嘅。但係就冇唔知疫情期間仲有冇做啊？跟住我老婆考我啱先，佢話面前呢個位置以前係咩喎？我話考下地間，我梗係知啦。呢度咧就係以前幸運樓嘅地方啊，咁啊搬走咗，其中一個分店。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喺度擺酒結婚嘅。咁而家咧已經變成全部賣飾品嘅，係全部翻對面嗰啲建築物咧嚇。你睇呢個零零舍舍突咗出嚟嘅，係咪？呢個騎樓咁樣樣，零零舍舍淨係得佢嘅喎。哦，係啊，啱先我講嗰個餐廳應該係營旺小廚啊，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咁你喺呢度咧係可以揾到好多民國風嘅建築物嘅。話説係咁嘅，以前咧我講緊係2幾年、3幾年嗰陣啦，其實起義路咧都係好多騎樓嘅，咁但係因為各種原因咧就拆咗喎。但係還好，泰康路呢邊咧有好多都係能夠保留落嚟嘅。咁至於鏡頭對面咧就係泰康路小學嘅，大家睇下呢啲樹木就知道啦，絕對唔會話淨係呢10年、20年先至種落嚟噶嘛，係咪？前邊呢2棵都算細㗎啦。啱先經過嗰棵大啊，咁啊再嚟咧對面係成片都係騎樓啦。咁如果喺呢條路咧一直往前行咧，係可以去到萬福路嘅。我哋喺唔去萬福路嘅方向，喺前邊往左轉就去到北京南路。大家再睇下對面係咪？正如我先頭所講啦，呢度係一片一片嘅騎樓嘅。咁喺呢度咧，見到上邊嗰啲屋啊嚇，雖然冇話翻到去台山見到嗰啲咁古舊，又或者係江門嗰啲咁古舊，但係咧確實係有用緊，而唔係話唔住人嗰種嘅。跟住我哋經過不遠咧，嗱呢個係新起好啊，就係以前太平沙嗰個位置啊。粵貴府而家叫做係粵海集團嘅。咁粵海集團咧，我見到前面3個字啊。啱先我仲話唔係，個老婆教咗我，咪天河城咯，係粵海集天河城就係粵海集團旗下嘅。咁所以點解去魚生市裏邊嗰個天河城市場咧就有原因㗎啦。咁如果計埋嗰個唔設場咧，天河城喺附近咧有3間嘅話，未免有啲多啦。咁所以唔用都係好正常嘅啫。好明顯唔係業主趕走啊，係佢自己唔要啫。好啦，我哋終於嚟到北京南路啦。咁啊，發現啦呢個北京南呢度咧，一如以往都仲係封住嘅，睇怕都仲需要啲時間。我諗如果國慶節整得好咧，已經功德無量啦。咁啊嚟到差唔多晚上啦，天黑啦，梗係多遊客噶啦。呢條路就係遊客最多的地方係嘛？咁啊，究竟會唔會正如我哋上一集所講咧，又係賣嗰啲臭豆腐啦、魷魚鬚啦，同埋仲有咩啊？個三寶貓屎咖啡之外，仲有冇其他好嘢玩、好嘢食咧？今日就帶大家過去睇下啦。首先見到嘅咧就係好多賣氣球嘅，超多，起碼見到有3檔。3檔咁啊！再嚟咧，因為呢度整路啊，
咁啊，所以咧封住咗咧變得特別狹窄嘅。咁狹窄有狹窄好玩嘅喎，仲有青蛙先生。咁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北行，咁啊睇下趁下熱鬧嘅，超級多人啊，唔算超級咯，係多人咯。大家都係好多後生仔女，即係似你琴日我哋去到文化公園嗰種感覺，喺文化公園係好多後生。我相信就係社交媒體嘅威力啦。喺社交媒體成日講廣州有幾好玩、幾刺激，有幾多好嘢食，咁嗰啲小朋友見到啦，咪嚟廣州玩咯，係嘛？不無道理啊！咁嚟得廣州，梗係嚟北京路㗎啦。嗱，嚟到呢度咧，又有啲廣東小食。琴日如果嗰度整一個蛋撻嘅、老婆餅嘅，係嘛？嗰啲咩雷沙湯圓啊，雷沙湯圓都唔好講啊。又或者老婆餅、老公餅嗰啲，都不知幾好賣啦，係嘛？全部都係後生仔後生女啊！即係又爭啲想講嗰句，我哋年紀係比較大嘅，未至於，即係都有啲長者嘅，係一家大細嘅，但係就見得多咗好多外國人嚇。啱先我哋又見到有外國人打的士啦，又見到有外國人買嘢飲啦，又認下叻先。啱先我哋喺白雲賓館門口咧。遇到有兩位嚟自香港觀眾啊，咁啊當時因為我冇戴口罩，咁啊好容易就俾人認出啦。好彩當時咧冇同個老婆嗌緊交啫。我哋講翻正題啦，好嘛？咁啊前邊咧就麗都大酒店，即係以前林伯嗰個物業嚟嘅，而家都唔知係咪啦，係都唔出奇嘅。又係另外一個最熱鬧嘅地方啦。咁啊再加埋咧呢度又收窄咗啦，所以人流睇上去更多。咁至於呢邊咧入去就係粵海天河城，即是養中匯，哇超級多人喎！上次我哋幾時嚟過啊？都冇咁多人。有一晚我喺度等你去食嘢，我入去裏邊行過，都冇咁誇張嘅。個老婆喺度教緊路啦。佢話：如果你翻到嚟附近北京路遊玩，有咩地方好嘢食？只要你時間就啱，其實好似啱先我哋咁都係唔錯嘅。去到海珠廣場，行過海珠橋，我斷估都應該識啦啩嚇。A 出口過對面就係啦，一路行一路望到噶啦。5點鐘入席，5點3最遲，5點半咧可能要等位噶啦。食飽飯好似我哋咁樣行下，6點就唔使等噶啦嚇。過嚟食雲吞麵啦，有漢記喺嗰度都唔錯嘅。咁然之後咧，再嚟北京路行。哇！呢度好似行花街咁樣，再加埋因為整路啊，全部封住咗啊！嚇，全部封住晒喎！你睇嗰個位點過啊？嗱，年輕人就喜歡咁啊，坐晒喺度做咩？上課啊，等飲奶茶啊！佢哋喺裏邊買奶茶飲啊！哎呀，咁呢度咧就中間整緊路啦嚇，就行唔過噶啦有排整啊！哇，整緊鋪緊路啊！佢係睇靚女，我以為個老婆想食雪糕添，原來佢睇靚女，即係你個女着都係咁樣嘅啫嘛。終於我哋就進入北京路啦，好耐都未見過咁樣嘅人潮啊！我未見過，你哋我諗都好耐未見過啊！你睇，全部都係人嚟嘅，只要咧你揸住個手提電話咧，你係唔使驚撞到人，因為佢會推住你行嘅。咁啊呢個方向過去文德路啦，正前方一路行就係北京路啦。咁咧喺前邊呢個位置轉過去咧，就係惠福東路食街。係啊，超級多人喎，幾耐未見過咁啊！啱結婚嗰陣係啦，唔好計啊！個老婆喺度講緊啊，行花街嘅時候咧水泄不通。我見過呢度咧成條路得2個人。嗰陣啱疫情嗰陣，上邊咧仲賣緊廣告係航空公司廣告添。土耳其航空啊，真係犀利啊！而家就變咗賣金嘅。哇！真係夠晒熱鬧啊！萬萬都諗唔到1年之前係點啊！你哋真係諗唔到。好多人嚟廣州旅遊，我諗咧呢度過去大佛寺個方向咧仲誇張。我哋嚟廣州啊冇坑爹啊！即係咁啊係，食嘢夠實在，冇錯啦。外省嗰啲，唔好講啦。係啊，廣州你食嘢邊有坑嘅啫？係啊，因為佢原先就係做本地客生意㗎嘛。呢啲先至食一個，如果淨係做遊客生意咧，你唔好搞外地嗰啲餐廳喎，你嚟廣州食嘢。係啦，哇！呢度唔入啦，你睇下點入啊？唔好啦，真係唔好搞啦！大家睇下嚇，喺離遠望望就算啦。呢度行過，平時再帶大家嚟睇啦嚇。你睇下邊度有嘢食啊？
我諗咧，平時啊，疫情啱啱放開嗰陣咧，已經要排隊嗰啲鋪頭咧，依家唔知排到點啊！嗰個越南菜館停就排到今晚12點都似。依家你過去排隊，可能唔派飛嘅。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嗱，呢個方向過去咧就魚山市裏邊啊，有個餐廳食乳鴿嘅，呢啲不再講噶啦。咁啊再嚟呢邊係賣奶茶嘅，右邊咧又係一個百年老字號陳美濟。哦，喺呢度買呢個奶茶飲咧，仲可以上去上邊坐。幸運樓咯，仲唔知揾唔揾到位啊？應該都冇。幸運樓都可能未必有位。因為佢攝咗入去啊嘛，未必有人知啊。係。咁啊，再嚟呢邊就整到好靚嘅老字號體驗店啦。但係其實裏邊係賣奶茶嘅。咁啊，同埋有個水簾洞入去咧，就最好唔好去啦，冇必要嘥咁嘅時間。呢度咧就我講個水簾洞入到去咧，話就話唔使錢，最尾咧係會呃到你使錢嘅，冇乜必要。豬嚟嘅，唔係貓嚟嘅，左邊啲嘢豬嚟㗎，幾搞笑。佢係中意吹氣公仔俾人影相嘅。右邊呢個又係豬嚟嘅。好，咁我哋繼續行啦。嗱，呢度咧夜晚開咗燈又好靚喎。始終咧人多咧開燈同埋唔人多開燈咧係兩回事嚟嘅啦，幾熱鬧。哦，前邊呢個靚女仲着住波衫添。係啊，有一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廣州隊咧終於翻越秀山打波。前邊呢兩位靚女咧應該就啱啱去睇完越秀山嘅廣州隊比賽嘅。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我仲記得前邊應該係賣彩票嘅。再行前少少，睇下會唔會不幸言中嗰啲集市咧，又係冇擺啊！我啱仲講緊添。搬晒上下九啊！唔知大家明唔明我哋講咩啦？我哋意思咧就話上下九嗰啲賣臭豆腐啊、魷魚鬚啊，同埋嗰個咩啊貓屎咖啡三寶全部搬晒上下九，呢度係冇嘅，寧願擺多兩檔賣彩票都好過我講嘅。咁啊，再嚟上面啲燈籠就開齊啦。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夠7點，超級熱鬧。哇！啲奶茶檔咧，啲生意做唔停啊！今日淨係第一日假期嚟嘅啫。咁既然咧，我哋睇唔到步行街三寶咧，我哋就過去大佛寺門口睇下，趁下熱鬧。呢個時間咧應該開咗燈㗎啦。同埋咧，我見到好多嗰啲鋪頭以前咧租唔出去嗰啲啊，而家都租出咗喎。譬如面前呢個，你先唔好理佢賣乜嘢嘢先啦，起碼租出咗。以前呢個位冇租出去嘅。咁啊，再嚟前邊呢啲都不在話下啦嚇。見唔到有吉鋪，我見到有一間吉鋪，一間啊，暫時見到一間。仲有呢個永遠都係吉鋪嘅昌興集團啊，唔叫集團啦，昌興童裝啊。嗱，北京路啊熱鬧過上下九，但係有個少少嘅問題咧係咁嘅。其實北京路咧可以俾你影相嘅地方並不多，你去到永慶坊咧有水，好多嘢都可以影得到嘅。北京路揾食係啦，北京路咧就交通方便過永慶坊，我覺得啊嚇，同埋個名係勁啲嘅，因為上下九已經式微咗㗎啦，但係北京路始終都係北京路咯。咁如果你話好睇啊，永慶坊嗰邊好睇。永慶坊好睇啲嚇，影相好睇好多，有得坐船，係啊。至於呢邊咧就好行，係啊，好行嗰邊就冇咁好行。係啊，揾嘢食好難咯。係啊，幾難㗎，就算你要問住我哋咧，都要諗一諗先得咯，係啊。你唔好計嗰啲咩魷魚鬚嗰啲。係唔計嗰啲啊，唔計嗰啲。嗱，我哋都要諗一諗，諗下啊，究竟我哋係飲茶啊、小食啊，呢個陣時係點樣樣咯？呢度咧就係我認為係北京路為數不多比較適合影相嘅地方啦。打卡呢度就係呢幾個鐘啦。喺呢個時候咧，亦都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打卡，感覺上咧仲多過行花街嗰陣啊，真嘅。至於隔離咧就賣飛人波鞋嘅，但係唔知點解個飛人好似肥咗咁樣。好啦，跟住人潮咧，我哋就慢慢進入大佛寺門口啦。咁啊，好明顯已經開咗燈啦。咁如果咧個天色再暗啲咧，就會更靚嘅。
喺呢個咧亦都係北京路近呢幾年喺疫情期間啦一個新進嘅景點嚟嘅。咁同樣亦都係好多人喺度打卡影相。咁啊，正如我先頭所講啦，北京路影相嘅位不多，呢度係其中一個嚟嘅。哇！你睇呢個勁啊！呢度食螺絲粉啊，係啊，好窄㗎啲台。你睇佢排到點食啊？好好食嘅咩？我食過一次，其實幾好嘅。但係如果你要我排隊就不必啦嚇，就係呢個啦。咁啊，至於繼續往前行咧，就係西湖路啦。啱先喺影片裏邊亦都講過，以前呢度咧就係燈光夜市啦嚇，而家梗係冇好多年啦。喺前面往右轉就係以前咧，我哋食呢條路行過去，呢條路一路行過去就係啱先九記路邊雞其中一個分店，就係呢條路行過去，係啊。所以點解我啱先話西湖路夜市嗰啲人擺完檔夜晚收工確實係賺到啲錢嘅，呢個係真嘅嚇。咪嗰度食宵夜咯，係啊，就係咁啦。咁先至打破到思維唔會話死咕咕淨係守住最舊有嗰啲，既有創新亦有傳統。哇！呢個大架飯排成咁嘅嚇，其實我哋一路都想試嘅，同埋我哋早排行翻去海珠橋食行翻去海珠橋食可能冇位嘅啦已經。你一排隊排到咁，其實呢個據說幾好㗎，係啊，有機會試下。好啦，咁北京路大家趁完以後啦，咁喺北京路行呢段時間最大感觸咧，唔係人多喎，反而咧我見到好多後生仔着住舊廣州隊嘅波衫，因為今日係有波打喺越秀山嗰度，咁嗰啲真係真球迷啊，真係好大感觸啊！有機會我去買張波飛睇下嚇，但係據說咧係好難買得到㗎，話太多人要換索添。據說咧係好難買得到，因為點解咧？越秀山係好細嘅，咁咧佢哋會優先俾翻嗰啲有年票嘅觀眾入場睇。咁年票嗰度咧，如果坐滿咧已經逼爆越秀山㗎啦，不可能嘅。咁睇下有冇渠道我可以攞到飛啊嚇！我都入越秀山，唔係我都入去天河睇過廣州隊嘅比賽嘅。咁喺而家困難嘅時候支持下佢啊嘛。講咗啲題外話添，要令各位觀眾下集見。下一集我哋計劃係離開廣州去玩嘅，咁可能去三水，但係實際情況咧，以到時你哋睇到嘅為準啊！要令各位觀眾下集見。